喂，其實哥哥仔如果唔登記仲好啊，啲錢追翻嚟嘅。追唔到啦。點解咧？點解呢？問咗律師啦，因為我哋咧唔係咩上市公司，我哋不過啲員工都有成100人嘅，主要即係喺公司啲帳咧，大家共同用嘅生活開支啊，嗰啲都係共同噶嘛，所以好多扯唔清嘅。扯唔清啊？咁你而家其實你而家係有錢嘅，你可以換嘅，亦都可以可以維持而家嘅生活嘅，係咪啊？活着便是精彩。你咁大筆數款係嘛？你肯定有幾百萬咁多，有咩理由冇數冇目呢？嗰個律師係乜嘢律師嚟㗎？不過咧，我哋一般都係用私人收款嘅形式嘅，明白嘛？咁你而家我同你講啊，嗱哥哥，如果反而你話如果兩公婆結婚嘅呢，佢用多少錢呢？法院係追唔到嘅。佢話佢用咗，但係即係唔好超出個數據，即係唔好話即係斷100萬轉俾人都唔計數，嗰啲就唔得嘅。啊，我清清楚楚嗰啲嘢，即係按照你話你未結婚，按照正常程序呢，就即係多唔多要追翻啲翻嚟嘅嘛？有咩理由佢話俾你知追唔到呢？你肯定有巧妙嘢講，肯定或者會有咩痛腳俾佢揸到。冇，我同你講唔怕啦。嗱，我哋唔講呢個乜稅問題啦。阿曾耀輝唔好講呢個乜稅問題。我而家問你啦，咁我冇講嗰樣啊，我邊有講過啲？我聽咗，我啲人打。我講係你哋講啫嘛。嗱，即係佢肯定有啲把柄捉住你。冇。嗱，咁哥哥，唔係，我插句，呢啲好難追嘅，呢個事實真係好難追嘅，因為咧，佢唔係啲筆性轉出去，仲有就你行私帳同行公帳係兩回事。咁佢用咗啦，你點樣計得清呢啲係咩費用咧？再講啦，你點追咧？嗱，我哋唔好懷疑呢個啊，你唔好懷疑呢個啊，我哋直接講呢個問題啊。你話你係啊，追唔到噶，呢啲真係好難追嘅。你話你7、8月份咧，你要換呢個筍仔。咁你而家咧，你而家你係有錢嘅，你係可以養住呢2個小朋友嘅，你亦都有呢個經濟能力。咁其實你係壓抑啲乜嘢咧？你係孤單，你驚住冇人陪，係咪？你自己難受。唉，差唔多啦又。咁你爹哋媽咪咧？周身病啊又係。咁周身病嘅話，你有冇諗過咧？點解你哋成家人都會咁樣嘅？我媽咧就老人痴呆，中風嘅中風過2、3次噶啦。咁我老豆咧又心臟舊年又啱好搭橋，所以自己。你幾時得嘅個尿毒症？22年咧。22年啊！我同你講，4年咯。我同你講，你醫呢個同時咧，你要 check 咧，你哋自己間屋啊，同埋咧你哋屋企嘅祖母墳墓。呢個係我自己多口講句嘅，你真係去 check 啊，哥哥。有時家庭之擔講就咁噶啦，小遠你知唔知啊？有啲人好真係好，即係好咩噶，即係唔知，即係你講得有啲道理，即係其實即係呢啲嘢真係叫做家門不幸嘅，唔係嚇你。咁如果你話如果你話阿小圓啊，我信嘅，你咪去咯；唔信嘅咁咪隨緣咯。我只係多口睇題嘅啫。如果你話1個、2個、3個嘅咧，要麼咧就陽宅，要麼咧就陰謀宅。嗱，哥哥，首先我唔知道點解你同你而家呢個唔好叫太太啊，女朋友點解冇領證？咁你又有2個細路仔，嗱，企喺我哋嘅，你今日上到嚟，我哋作為旁觀者，我只能俾個建議你。首先你自己身體唔舒服，你個心態要放開啲，唔好再去佢話啊，我屋企又咁又咁又咁。當然小圓姐姐嗰個建議咧，即係雖然我係無神論嚇，但係咧求個心安嘅啫，可以啊，求個心安。但係而家最關鍵係你係一家嘅頂梁柱，你仲要照顧2個小朋友，所以你自己嘅心態要放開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都係活，即係我哋而家咧，我哋而家係活喺一個多維度空間噶嘛，量子化嗰啲乜嗰啲，你可以睇睇嘅。其實你好啊，阿 Vivian。我想同個哥哥講咧，哥哥你啲錢咧，你無謂去嘥時間、嘥力氣啦。第一，你哋曾經係夫妻，你哋啲金錢糾結咧係好難去追嘅。就算係你私人追款係最難追嘅，只要對方冇錢，你都追唔到噶啦。第一點，第二點，我對你嗰個公司嗰度，佢可以用你啲錢咧，我係持懷疑嘅態度。